Hello， 之前咧有同你哋介紹過水木年華，但係你哋知唔知其實天翼國際過去水木年華只需要一個紅綠燈位，嗱呢度黃藍色嘅咧就係水木年華啦。咁我哋咧其實而家響天翼摩呢度咧，其實都算係旺嘅，因為咧由邊度睇咧，嗱睇下啲電雞，勁多電雞。咁而家咧都係落班時間啦，咁太陽依然有啲殘眼嘅話咧，咁就大副墨超同你哋見面。咁我哋而家行過去咧，只係需要一個紅綠燈咧就可以去到水木年華啦。其實交通嚟講咧都好方便嘅。咁而家咧就響中山6路，咁慢慢行過去水木年華，或者係你哋平時住響水木年華嘅話咧，其實散步嚟到天翼呢度嘅話都係好舒服嘅。嗱，你睇下。呢個位置嘅話咧，咁係平時咧都會有啲主題活動嘅，但係夏天會少啲。咁而家咧會有做咗一個水上遊樂場出嚟啦。咁然後咧，嗱，你中意嘅喜茶，然後咧往前少少隊咧，嗱呢度就係我哋中意飲嘅星巴克啦。星巴克，咁咧。如果你中意買餸嘅話咧，呢度2樓咧都會有超級市場嘅。咁好，咁咧今日就唔拍超級市場啦，我哋就直接去小區睇下我哋嗰兩套執得好企理嘅房會係點樣嘅先。Go！ 嗱，行咗2個紅綠燈位就翻到屋企啦。咁樣呢度咧係水木年華嘅大門口。小區咧一共係6棟，咁然後咧有3棟咧係有1、2單元嘅，咁一共就係9棟啦。咁而家我哋去睇2套咧，業主自己裝出嚟嘅。我覺得係有少少小清新風格嘅，睇下你哋中唔中意。嚟，我哋而家上樓開始睇房。嗱，將火炬開發區最靚嘅夜景都送俾你哋。咁當然啦，而家咧係落班時間，所以咧就會見到咧天氣唔係話咁光猛，但係咧真真正正咧呢一間屋嘅優點咧唔係景觀，係當嗱，企喺呢度咧其實有風嘅。我哋成個動線咧，嗱你睇翻行翻出去對窗出去，咁咧佢咧係南北通嘅。咁呢一間屋咧，其實佢而家做咗咧係3間房嘅。咁但係嘅話咧，個戶型咧係做咗改造嘅，因為咧水木年華咧佢個戶型咧係可以做一個好特色嘅一個改造啦，就係客廳咧可以即係直情做直通，但係一入戶嗰度嘅話咧，嗱我哋而家去睇一下究竟咧呢間屋嘅話咧個特別之處喺邊度？因為水木年華應該我哋介紹得比較少，但係咧呢一套我覺得。如果唔係咁驚噪音嘅話咧，又唔會太挑裝飾嘅細節嘅話咧，呢一套可以諗一諗喎。嚟睇下做啊！嗱，呢個對流廳咧好舒服啊，其實成個色調都 OK 嘅。咁咧，我哋先從入戶花園咧開始嚟介紹先咁樣。嗱，呢盞燈咧係壞咗嘅，但係突然間咧，嗱，我帶你哋睇下。阿蓮姐姐響緊嗱。你一入嚟個大入戶咧，嗱呢度係做咗落地玻璃窗嘅，然後咧呢一個即係話佢會做咗多咗一道門喺度嘅，但係咧呢個109方嘅積嘅話咧，其實佢咁樣整咧又幾有意思嘅喎。我咧揸機咧唔係好穩吓，咁但係咧我覺得咧用呢個角度帶你嚟睇係好高嘅，係好可以嘅。嗱，一入到嚟咧呢度係有張床嘅，咁咧。佢嗰一個好神奇嘅地方咧，就係除咗呢啲櫃啦吓，做好晒俾你哋咧，就係佢又帶咗一個陽台仔噶。咁咧呢個聲咧，就而家聽到嘅聲音嘅話，唔會算太嘈咯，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而家你哋睇到咧，呢個係北向嘅一個視覺咧，嗱呢個位咧，中山站喺呢度紅隧喺呢度，咁然後嘅話咧。你哋平時見到嘅富日城喺呢度啦，天翼喺呢度啦，咁咧我哋下邊咧就係一條中山6路啦，咁樣嗱呢個位置咧唔係工廠嚟嘅，係比亞迪啦、領跑啦、理想啦嗰一啲 4S 店喺呢度吓，咁然後嗱探出少少啦，成個夜景出晒嚟啦，即係意思係話夜晚睇咧真係好舒服嘅，嚟。攝影師俾翻阿蓮先咁樣 OK 嚟，我哋行翻入嚟呢度嘅話咧，咁呢個處理嘅話，呢個裝修嘅位置嘅處理有少少小糾結嘅，因為點解咧？嗱，我哋個廚房其實都係可以做到南北通嘅，但係佢個操作位唔會話好大，因為點解咧？
佢嗱呢度擺咗冰箱之後咧，嗱呢個推拉門咧，佢會做得會有啲多尷尬嘅，因為如果你即係話佢開門嘅話咧，咁會碰到啦，同埋嗰個活動個位會少咗啦。咁如果做推拉咧會好啲吓，呢個係俾業主嘅裝修小貼士。咁然後咧呢一個衛生間嘅設計咧，當然咧佢就目前係冇玻璃嘅吓，佢就冇做咗玻璃。咁如果你住呢度咧，可能下邊加個防滑墊會好啲，因為會濕腳啊嘛。咁其實間屋咧，頭先你哋都會見到啦，有好多種唔同嘅風格嘅畫啦。咁然後咧襯翻，哎呀，揸機真係一般般，我揸機得唔係咁好吓。咁咧。氛圍咧係做咗滿分嘅，咁而家你哋睇到咧，咁佢啲嘢咧係 colourful 少少嘅，咁如果係話一兩個人住咧，我哋覺得呢一個裝修風格會偏年輕化少少，因為點解咧？可能如果你俾我住嘅話，我都會覺得經過路邊咧會嘈啲嘅，但係嘅話咧，如果可以接受有噪音嘅話，呢個景又真係可以喎嗱。每間房咧見到個景都 OK 嘅，得嗱呢個係主臥，咁主臥咧其實睇出去景同陽台差唔多咁樣，都唔會話會好壓迫嘅，咁但係成個色系嘅話咧清淡啦，咁然後咧舒服啦，咁嗱呢個主臥個衛生間主臥嘅衛生間都整好晒，全部都做對流咯。咁如果係話你覺得呢一間可以諗諗嘅，我覺得可以留言俾我哋噶。嗱，跟住豬豬合體房咧，真係乜都會見到嘅。不過咧，而家咧有個好神奇嘅契機咧，就係咧響呢間屋咧可以見到圓田骨科醫院幾個字，同大家介紹一下咁樣順便就住好靚嘅夜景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就係咧圓田骨科醫院咧針灸啦、推拿啦，其實幾殺食嘅。如果咧有肩椎炎啦、骨質增生啦、手手腳腳嗰啲痛咧，其實都可以去嗰度嘅。阿林醫師咧啲手勢特別整得，然後咧 OK。翻嚟呢間屋，嗱，今次咧真係冇眼睇啦，因為咧千挑萬選揀咗咧比較新嘅裝修，然後咧呢套109方，冇緊要嘅，因為業主咧有少少年齡，因為 YouTube 佢唔睇嘅，所以今日咧我哋大吐槽啦咁樣。但係如果真係有朋友仔，有香港街坊嘅朋友仔啱呢套嘅話咧，又可以諗諗109方3房一衛，Go。首先咧呢條走廊咧，其實係咧嗱，你中唔中意咧佢都存在嘅，但係咧間屋非常之新淨，咁樣嘅情況下咧，個廚房咧都比較大，咁仲有就係咧原本住喺呢度嘅人都比較愛生活嘅，就係其實佢個爐頭咧係超猛火嘅。如果你中意炒餸猛火嘅話咧，呢種爐頭咧係非常之好用嘅。咁同埋個咧呢個長條形嘅廚房操作咧都好 OK 啦。不過咁樣始終咧設計嘅缺陷咧會有嘅。嗱，呢個咧做咗一個3段式嘅衛生間啦，咁樣呢度係洗手台，但係佢嘅冰箱咧放咗喺呢個位，呢個位 OK。直面咧，我哋有一個大陽台嘅房，咁大業主咧將佢個陽台剝咗。其實我哋頭先睇嗰兩個則咧都係一模一樣嘅。嗱，呢啲咧雙層隔音玻璃咧係做咗嘅，所以都唔會太嘈咁樣。有空調咧，呢間屋都會係比較舒服嘅。只不過就係一入到嚟嘅話咧，佢整體嘅佈局唔一定係你要嘅，就係呢樣嘢咯。咁但係空間感咧，即係套房子簡簡的嚟。再睇我個廳，個廳咧係全對流廳吓，咁我哋而家咧就冇開空調，但係咧開咗窗咧，我都係覺得舒服嘅咁樣。嗱，你話佢唔骨子咧，咁佢仲幫你做咗呢啲鋁合金，攝影師呢度做咗啲鋁合金嘅邊框嘅咁樣呢啲邊框都要使錢噶。咁不過啱唔啱咧就見仁見智啦。嗱，為咗符合一個環保嘅理念啦，咁樣呢一種。原木啦，再加翻呢啲 cushion 嘅 sofa 咧，其實係冇乜嘢味嘅。咁仲考慮到你日常嘅需要啦，仲有一個電視機直通嘅陽台咧，其實一直都係扯風嘅。我哋而家咧
嗱，呢一套樓咧係響6樓嘅，咁咧睇翻成個園林嘅景之外咧，咁當然啦，我哋而家係夜晚吓，咁日頭其實咧呢個光猛嘅景都唔錯噶。嗱，呢度呢個魚池咧係小區咧樓下嗰個魚池，咁咧其實佢係有羅非魚嘅，仲有幾條錦鯉添。嗱，睇翻呢個園林景咧，其實 OK。我都知道咧好多香港嘅朋友仔咧係唔係好中意啦呢啲鐵網啦，咁樣可能會有即係嗰種壓抑嘅感覺啦。咁但係咧為咗呢間屋咁透風嘅情況下咧，咁佢依然都係有嘅。但係咧啲家私呢個洗衣機呢個唔係大眼雞，係動起身嘅，咁樣咧佢都係配咗新嘅俾你。嚟，我哋再睇下房間咁樣。咁因應咧個主人房咧比較神奇啦，咁樣我咧就簡單介紹咗呢間房。其實呢間房嘅大細都還好嘅，咁樣3面落床做到咗1.5米吓，咁咧就未放櫃，咁樣要再擺個櫃咧就冇咁好嘅空間噶啦。咁等等嚟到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咧，嗱呢度咧有10個平方啦，咁樣 L 型嘅景觀陽台咧，其實佢個光線咧係夠嘅，但係我哋唔需要拍嗰度，因為點解咧？有一個好神奇嘅事就係業主咧將呢個衛生間咧剝咗咁直情咧就做咗衣帽間。呢間房咧都可以做到對流嘅，因為兩邊嘅窗咧係可以完全對流到。但係109方3房1衛2個陽台，你 O 唔 OK 先？你幾個人住先？如果你人唔多住咧，又覺得呢種戶型幾盞鬼㗎喎。OK。咁呢套就啱你啦。關於水木年華咧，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啦。咁夜媽媽都嚟拍咧嘅原因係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咧呢個小區嘅夜景，即係就咁樣睇出去個夜景係舒服嘅。咁如果你都覺得今次條片係 OK 嘅，唔介意嘅話，俾個 like 我哋啊！拜拜，返屋企食飯啦。